上啊上啊！直上直上，跟住落去，落翻坑，落翻呢個坑先係啦。好，直上，跟住呢度上咗呢個坑之後上膊啦。嗰條坑好深啊，上唔係轉右邊右邊，唔係嗰個膊啊。上咗之後上右膊，直上，而家直上先。 上咗先，右邊啊，右少睇，直上跟住上右膊，成架車上右邊啊，右邊膊，好深啊，應該會浪㗎。右邊騎上去睇騎唔騎到？右啊，攞右帶，快啲快啲啊！900，快啲啊！咪踩落住中間，快啲快啲快踩上啊！ 你自己睇啦，你右行嗰度，好直行直行，少少右有嚿嘢，係直行直行，好啦直行啱啊直行啊，啱啊直實，跟住落坑，嗰度應該上唔到啊古生，900，睇下先啊古生。 係咪浪？啊！而家好深啊，係啊，好深啊！跌咗落去就上唔到嚟。我喺度打嚟去拖佢。係啊，呢個側唔係而家全部深晒，前面仲深啊。係啊，我而家關生嚟緊。900要快少少啊！啲泥喺中間浪起咗咋。你要大腳有個衝過嗰堆泥先，對泥浪起你個尾叉。 而家咁多 EX 聲嘅，係啊，好啦，關生嚟啊，騎上去，落翻嚟，233，做咩啊？影相，個個都咁 EX 聲嘅點解？阿顧生唔好走住喎。 咪而家你嗰度有冇問題？咪而家咩搞？係。後邊有冇問題？我冇問題，佢仲有2架Jimmy未上。係啊係啊，Jimmy你同佢睇睇啊，嗰啲坑咁深，因為你同佢哋睇咗上咗先啦，你唔好上住啦。好啊好啊。唔該。 咪而家佢哋過咗個坑未啊？未啊！我開車嗰陣時都未見佢2架車。哦，你攞落去睇一睇佢，唔該。佢哋幫手指話佢唔夠高啊！佢哋。我哋而家上緊嚟。阿媽而家落嚟同你睇啊！嗰條坑好深咧，你睇佢指揮啊。233直行。冇啊！你要直行啊！冇辦法第二條路噶啦，踩住條坑直行啊！好，顧生可以行啊！ 非常幫手，要睇睇啊！向右，右邊，喺度咁樣上嗰個包上到。哦，搞掂。